哇，好多魚跟埋咗嚟。哇！今日6點鐘要出發開艇，點不知原來啲人仲早起身，已經掉咗2條班。我玩下先。又鯊魚啊！起唔到？起唔到喎，逐尺起。係啊，呢度都有啊，佢抌個魚頭落去引晒佢翻嚟。上嚟咪好咯，你掉下低啫嘛。哦。哇！拎唔到起頭，好叻啊你！係啊，攞碌仔得唔得啊？好嘢，唔該晒。喂，個船長去咗邊啊？開艇啊，夠鐘啦！揸翻補翻船俾我哋喎要。係咯。好，而家係6點零鐘，出發釣一陣，我哋好把握呢個機會隻船車出去，因為喺呢度都係釣護士沙同埋釣嗰啲吸盤魚啊！呢個係我哋今日嘅船長，佢叫 Jack Sparrow。好啦，出發啦 OK，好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喺海中間，係馬代中間出發。我哋嘅船長係 Jack Sparrow。嗱，我哋只有應該2個零鐘頭嘅時間。9點咯。9點半，10點鐘食早餐。呢啲係我哋前晚釣嘅池仔做梨。哇！咩料啊？做細啊！話嗰啲你講要犀利。我咁冇開工啦。哇！咩啊？翻嚟啊！炮彈啊！正一垃圾。哎，中啦！呢個有啲重量。正啊！炮彈。釣開嗰啲係嗰啲噶啦。有啲重量嘅炮彈。笨喎！中條魚又勾掉。喂，走㗎！係啊。都話上翻嚟啦，石斑啦，即係話係咪？到得啦！妖大炮彈！Oh my god！ 炮彈都入石。如果拋得隻牌邊有派邊？揾阿華哥講啦。係啊，再多條炮彈我同佢講，我啲英文。哇，好確認啊 ！Change 咩 ！Location change 就呢度。你 change 到呢度。哇！吸炮彈 ，red color 咯 ，red color， 超㗎 ，very important。華哥中，即係中啊？係啊。冇撈機嘅英文係咪 Hello OK。唉，大班嚟㗎 ，big grouper。叫佢兜翻去嗰邊出嚟。Opposite direction。埋咗一齊翻嚟未？如果飲酒講英文咧，叫嘢都講英文都啪啪聲。咪啦，成日扮晒嘢，唔識英文，我話佢英文好勁啊！爆啊嘛！唔係啊，鎖緊佢直情唔俾佢游啊！哦，搞掂，都應中啦。敏頭喎，即係點啊？中啊！出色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喂，頂住！咁係咩咧？好，跟住，GG。唔係泥灣嗰啲倒吊啊！有冇撈機？撈機咁長繩嘅咩？係啊，走咗好遠。係咩？咦，咁 GT 哇！你見到好大條。真係㗎！我入呢度，喂，跳啊！屌，估到係你。咩嚟㗎？小心啲啊，條尾。條尾啊，喺度甩啦。咩嚟㗎？倒吊。小心條尾。小心好食啊！喺條尾擺上嚟啊！唔係啊，剪咗佢得唔得啊？揾鉸剪剪咗。哇，大泥灣好食啊啲。大泥灣咧。好叻，好大泥叻。灣。
有幾錢？唉，又光又濕。係喎，玩咁輕火。喺底中啊？係啊。大班啦。中啊！ Grupa. Oh, wow, big fish. Big fish, big fish. Big fish. 原來係班嚟㗎，死徒步個班喎。係啊。 Group 啊！咁啊，哇！好叻啊！哇！黑瓜子啊！哇！仲要影相。點啊？好得。一條5蚊喎。頭落，乜落骨落？咁樣叫頭落啊？係咯，打點解要打？周邊中。誒，做咩？冇咗啊？點咗？我喺度。哇出隻嘅喎！哇！哇！屌全撚咗！真係啊！蛇緊佢打啦！屌蛇緊佢嚼可唔可以落撈啊？咁問佢。又係佢。呢個啊？哦，刺身魚啊！你嚟幫我咩？呢個海狼嚟嘅。啊，中間斷嘅。唔好揈過嚟解我塊面啊！破相啊，周邊仲要用個樣揾食嘅。得唔得啊？哇！哇！真係起俾你先得。停啲嚟，慢慢玩。開機未？佢自己喺個心嗰度，機一開咗未啊？開咗。唔好放屁啊！放屁英文係咩啊？哇，好攰啊！拗咩啊 The air from the asshole。又係咁啊！大手物先。又係佢啊！唔該。要唔要？係。要咗先啦。太多攞埋翻去先啦。喎，幾廿人喎。肥仔真中啊！你影埋我啊！我都中啊！我哋炒粉，我炒咗你啊！你咪中啊！哇，吞啊！耶！幫你請啊！邊地方？你去低點啊？而家有翻啲馬袋邊喎？係啊，洗好睇條，不過猛炮彈都有，對喂，炭魚啊！係啊，彩炮。馬後炮。哇！拎幾頭？哇，係咁墜落去喂！唔係入石啊，同我係喎，又係班嚟應該。出翻嚟，喂，出翻嚟得。又翻去喎，棘住珊瑚啊！真係出翻嚟啦！呢次，快出翻嚟，快！做嘢啦！翻啦！啊入！起身啦！即係我都要企身。又要幫佢攬。收5蚊服務費。你話嗰啲料俾你啊 Poor technique。又係嗰啲嘢啊！真係一嘢破埋你喎！係啊，撲埋你。又係嗰啲吊啊！係啊，好啊。罩邊。哇！
新嘢喎。嗌嚟洗睇腳。繼續勾。佢話有4條夠啦，再釣呢隻就過。班仔。哇！好正啊！哇！好撚得水嗰塊板真係。真係翻屋企喎呢班。唉，瀨嘢，嗌嘢，係啊。唔好嗨我，唔好嗨我，唔好嗨我。嗌埋，挨晒喎。你攞條魚上嚟，係啦，點解嘅？誒唔係喎。靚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影相先好靚，有陽光啊！真雕架。跟住阿成真係啊，俾人車晒。哇！又係呢啲啊！哇，仲大條啊！哇！一樣。打來啦！我真係擠埋啦！Slowly. 慢啲，慢啲。爽撚晒啊！ Slowly. 勾條魚落去啊！係咯，撲埋嚟喎！哇，好就粗光，你個呢條嚟。我梗係知啦，換得換嗰度呢條就咬得條魚仔應該有啲力嘅。係喎，溝條。唔係燒手。哇，點鳩嘅？咁爛好嘅你。咩嚟嘅咧？喂，Sir，你嘅？點寫啊？咁啊拉低個呢個。你專心啦！呢條咁大。勁啲嚟啊！係喎，早啲勾魚仔嘛。快嘅。狗屎，係真狗屎。翻嚟冇咗。又班啊？老虎咁樣真係。逼曲啊！好緊張啊！又係嗰啲嘅，好似鴨水班嚟嘅。唔係啊嘛，係有冇話好㗎？聽住住。呢啲乾粗乾嚟㗎。哇！好多魚跟埋上嚟。咩㗎？好多魚下邊啊，跟埋上嚟啊！張紅啊！哇！海底飛龍啊！睇手啊！佢個仔嚟㗎，勾佢個仔落去，屌佢老豆！係喎，頭先咧勾一條5、6寸長嘅海底飛龍，釣咗佢阿爺上嚟啊！超級刺激！你應該要影呢隻即刻飛啊！唔係咩？我先。細啲，slowly，唔識還拖嘅呢條。slowly。哇！喂，你威晒喎，點啊？啲肉好大嚿嘅，大係喎，屌錯撚咗你。係啊，好型啊！型啊嘛，靚仔啊 ！Together， 夠皮啦！好，走，起繩 ，Go Go Go！ 哦，玩完，翻去。我哋呢度啲魚應該夠食到走㗎啦，食2日都夠啦。你好中意威咩？我威啲，水邊威我水大威啊嘛。2、3條啦，一桶。好啦，我哋講住咁多先。海底飛龍，贏
正喎呢條。仲有一條。喂！等陣先，仲有條黑瓜咧。啊，點樣炸？呢條我釣㗎。哇！呢條啊！哎，今日啊有嘢食啦！唔該。喂，你都影得啦。我影。華哥啫，好嘢啦！嚟嚟嚟。